史國飲食，歡迎大家收睇史國飲食，帶你尋找優質中嘅優質。OK， 今次講講呢間 Amaroni's 啦，地點係位於新世紀廣場太子區嘅。咁當時係下晝3點幾啦，咁啊食下午茶嘅。咁入到去個環境係十分之優雅嘅，咁亦都有啲 light music 播放啦，咁成個環境好 relax 嘅。咁我哋睇下個餐牌啦，咁亦都同時要設定一個問題，問啲職員啦，試下佢哋嘅服務啦。咁我見到個 menu 上面咧，一個棒棒雞配薯條啊，好似好特別啊，咁啊88蚊。咁啊，究竟何謂棒棒雞咁啊？真係問佢咯。咁佢就答啦，棒棒雞係烤嘅。再問佢係咪乾身啊？咁佢話係嘅，都有啲汁醬咁樣咯。咁啊，最後我都係揀翻穩穩陣陣嘅卡邦尼白汁煙肉意粉啦。飲品方面，我見到有個 upgrade drink 好難，泡沫咖啡、鮮奶咖啡、朱古力、青蘋果茶，全部加20蚊喎。咁啊，見budget許可，梗係試佢啦。最後就嗌咗個 cappuccino 啦。至於食物方面呢，個 carbonara 就相當之美味嘅，白汁夠濃厚啦，咁啊煙肉有煙肉嘅香啦，然之後配有呢個 Parmesan cheese， 咁就係十分之美味嘅。哎呀，唯一美中不足俾我捉到呢樣嘢啦，咁就把刀好似圖上咁啦，有啲食物殘渣喺度啊，仲睇得好清楚係菜嚟嘅。咁啊埋單呢，如果唔加 cappuccino 20蚊咁樣就唔過百嘅，但係有加1嘅呢間。跟住落嚟就講講呢間 Lab Eat 啦。咁佢係位於三角公廁佐敦夾尖沙咀中間嗰度啦。咁啊對開一個好隱蔽嘅位嚟嘅，係一間隱世嘅高級餐廳。咁話明隱世啦，咁所以係黃金晚飯時間7點幾8點嗰啲啊，都冇乜人嘅。咁啊入到去環境優美，亦都播住啲柔和嘅音樂。咁啊由於職員多過客人啦，咁啊一定係好 service 嘅。咁啊首先啊俾個 menu 我睇啦。咁啊見到哇，每日精選甜品一定要問職員咩嚟㗎？咁佢就好有禮貌、好有耐性咁樣解答，係藍莓撻加雪糕加 tiramisu 蛋糕嘅。咁啊冇再追問佢雪糕係咩雪糕啦。咁啊因為要睇咗 main course 先。好想試下 pasta。問問職員，西西里島番茄海鮮意大利麵有啲咩海鮮㗎？咁佢就答我有青口同埋蝦嘅。由於本人唔食得蝦，咁就試上面嗰個北海道帆立布意大利麵啦。咁啊價錢都係228。咁啊等候用餐時間有個法包俾招待下。好，食物方面、味道方面呢，就佢個意粉呢，就係香港人口味嘅。佢專登整到唔係好硬又唔係好腍嗰種。再配上菜油蒜汁啦，然之後再加啲 basil 啦。帆立貝就得3粒啫，不過勝在夠大粒夠新鮮。我覺得呢度除咗適合情侶撐台腳啦，高級 fine dining， 仲可以3、5知己飲下紅酒，係好有 feel。好，跟住落嚟講講呢間位於尖沙咀嘅香港帝樂文拿公館酒店。咁啊1樓咧有間 Dada Bar 嘅，咁咧就環境十分之優美。當時係夜晚黃金晚飯時間7點幾8點又係咁啊，入邊一個人都冇嘅。所以如果大家喜歡靜少少嘅，唔係咁逼人嘅呢，尖沙咀係有好多選擇嘅。咁當時只有一個 bartender 職員招呼啦，咁啊叫我隨便坐啦。好，今次我問職員嘅問題係呢個瑪嘉麗特薄餅啊，究竟點樣整法㗎？好唔好食㗎？咁佢就答我話呢個好 plain 嘅，因為得車厘茄啊、水牛芝士啊，唔多嘢。咁佢話如果我想食肉嘅，即係多啲嘢嘅，咁就推介招牌薄餅啦，起碼啲三文魚肉啦。咁個職員係相當專業嘅，態度好好嘅。咁我最後就揀選咗呢個傳統 burger。咁啊飲品方面咧，我試咗佢個 mocktail 啊 ，tea shot 啊 ，Earl Grey tea 加荔枝加檸檬同埋雪碧，呢幾樣嘢相當夾，所以入口非常清涼清新，好正。呢度逢星期5、6都有 live band 嘅。如果大家中意聽歌、食飯、好 chill 咁樣飲嘢，呢度絕對係你嘅好選擇。如果酒店 launch 嚟講，呢個價錢就絕對唔算貴嘅，咁啊有加1啦。好，今日講住咁多先。如果大家喜歡我嘅飲食系列，帶你尋找優質中嘅優質，歡迎訂閱我嘅頻道。